好，大家好，今日食朗益燒味工房，全香港最平嘅燒味飯。荃灣分店，荃灣街市嗰邊嘅分店呢就18蚊。雙拼有叉燒、油雞、切雞、紅腸、燒肉、燒鴨、鹹蛋，好似呢幾款。咁就雙拼18蚊。超抵，應該全香港最平㗎啦。咁啊，暫時未揾到平過18蚊嘅。如果有朋友揾到一間平過18蚊嘅話，我聽。咁就呢個係叉燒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件到嘅叉燒。嗱，你睇啦，個份量都多嘅。咁啊，五件嘅叉燒淋咗啲豉油汁，燒肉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有6件燒肉，5件叉燒，咁啊基本上都鋪滿晒個飯嘅啦。咁如果想食薑蓉嘅朋友就要提前同佢講，叫佢畢一殼俾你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預設咧就冇薑蓉，得豉油汁嘅啫。咁18蚊嚟講咧，份量呢個真係超誇張，多得好緊要。咁啊齋食肉咧都已經飽咗7分啦，食多2啖飯咧基本上都飽。男人嚟講咧，呢一兜飯咧絕對係滿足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就話呢啲咁平價嘅嘢咧，就佢哋嗰邊冇。咁的而且確咧，深水埗、荃灣呢啲比較消費平嘅地方先至有咁平嘅飯盒。不過我都唔係成日去，1個月2個月間中去一次嘅啫。咁啊，去開先會買嘅。咁同埋西九嗰邊咧，其實而家都多咗好多餐廳。咁我上去 food court 睇咧，都多咗一啲幾抵食嘅鋪頭。咁啊，唔一定要食飯盒嘅。不過今日咧就買外賣，順便買一盒影俾大家睇。